咩叫潛意識呢？咁其實簡單啲講呢，就係意識以外，咁咪就係潛意識咯。好簡單嚟講嗬。咁我記得咧就一個心理學嘅大師就阿弗洛伊德咧，佢曾經將意識同埋潛意識咧用一個名詞去解釋嘅，就叫冰山一角。可能大家都聽過嗬。咁我哋可能去一啲即係北極啊或者南極嘅時間咧，我哋會見到好多冰山。咁有啲冰山浮喺水面，可能細個，但係蘊藏喺下面好大嘅範圍咧。其實呢個就個比例啦。我哋見到嘅冰山咧就係我哋嘅意識，而我哋見唔到蘊藏喺下面嘅咧就係潛意識。所以有好多人都講嗰樣嘢，話其實我哋意識所能夠用到嘅真正嘅能力咧，其實好少嘅。反而我哋潛意識要等待佢開發咧，係佔咗大部分啦。嗱，咁其實一樣嘢啦。咁其實潛意識佢嘅存在，佢個功能係咩咧？嗱，簡單嚟講咧，就一啲叫好似我哋嘅維生系統啦。啊，例如我哋嘅血液循環啦，我哋嘅新陳代謝啦，或者免疫系統等等，呢啲都非係意識能夠做到嘅。但係意識嘅存在都係好重要嘅喎，因為其實意識咧係一個或者叫做意識嘅判斷機制，佢係將我哋收集嘅資料嘅時間咧，佢通過我哋嘅意識嘅分析啦，如果同我哋過往我哋嘅諗法，可能我哋嘅信念啊、價值嗰樣嘢都係相符嘅時間咧，你就會覺得好啱聽嘅。但係相反地，如果嗰啲説話係唔啱聽嘅時間咧，你會馬上彈開，咁就會由意識去判斷嘅。好啦，咁但係潛意識除咗個維生系統之外咧，我哋有啲乜嘢能夠證明到係由意識去學習，跟住由潛意識去運作咧？我想問下大家咧，有冇學過踩單車？我講嘅係2個轆嗰啲喎嚇，3個轆啊輔助轆嗰啲不在計算嚇。咁我想問下大家，你記唔記得你第一次去學踩單車嘅時間咧？你都幾緊張嘅係咪啊？要記住晒所有我點樣揸住個軚盤啦，係咪啊？跟住咧個手要掹住個 handbrake 係嘛？跟住佢拎去試下啦。跟住個人坐上去嘅時間咧，要好注意力、好集中嘅意識地咧，整個身體嘅平衡好緊要㗎。當所有嘅準備好嘅時間咧，你先至擺你嘅左腳啊，或者係右腳踩喺腳踏度，跟住踩落去。咁通常第一次經驗都咩啊？係跌低嘅嚇。咁但係我想問下喎，今天嘅你係已經識踩單車嘅，你仲需唔需要諗下做翻頭先嗰啲嘢啊？再小心翼翼地去揸住嗰個軚盤咧，唔需要係咪啊？你好自然咧坐上去，隻腳擺上去嚟踩啦。甚至乎呢個時間咧，你可能電話響咧，你會單手揸住啦，拎起個電話聽啦。可能你會有包檸檬茶嘅喎，一路夾住個電話，拎住檸檬茶飲，同埋講緊電話，一路踩。隻腳喺度踩，平衡緊。咁我想問，其實你個意識喺邊度啊？意識你焦點集中喺可能同人哋講緊電話，一啲趣事，飲緊你嘅檸檬茶。但係你嘅雙腳啦，你嘅身體啦，你嘅手，你嘅反應，全部都係咩嘢？都已經唔係由意識去控制嘅，係由潛意識去做啦。咁相反地啦，嗱，講起你話，我冇學過，我唔識踩單車嘅喎。咁就咁講啦。我哋有冇上網啊？我哋有冇學過打字啊？嗱，你又記唔記得你第一次學打字嘅時間咧？哇，對住個 keyboard，哇，頭都大埋，個 D 喺邊度啊？個 A 喺邊度啊？你會每個字睇好清楚，去死記去撳佢嘅。但係今天嘅你又點啊？今天嘅你唔需要啦，係咪啊？總之望住一篇文章想打嘅，唔需要望去 keyboard，隻手自己會打。我哋專注意識喺邊度啊？文章要打啲咩字，要做啲咩，但係雙手已經好自然地由潛意識去驅使我哋去打字啦。或者我哋講玩樂器啦，係咪啊？可能你玩彈琴或者吉他，由開始你唔識嘅時間到今天你純熟，一純熟嘅時間就係由你嘅潛意識去運作㗎啦。嗱，咁大家理解應該明白，其實潛意識都係好緊要，同埋可以對我哋嘅影響係好大㗎。